我都係第一，而家先至揾到你。大佬，屌你都唔蒲頭點識你啊？快啲換衫啦，定期。第二集難通快換衫換衫。啊，大把人睇啦。唔係啊，我哋踢完一節㗎，你快啲換衫。誒，鞋都未撚着。已經我哋踢得唔好㗎啦。我哋嗰個組織其實好差㗎，個中圈嗰度唔夠人啊，中圈啊。要我回翻落嚟幫手㗎啦，已經多得滯。平時揾個相都唔揾相。因為其實我哋又唔係話好差，因為你對方冇壓力俾我哋，你好難嘅，你點咪話學佢嘅？係嘅，真就係咯，咪所以咁嘅嘛。係啊，咁我哋都要衝啊！但係你咁弱，我哋散係啦，一球球加佢都冧晒人射入去。我哋個中場做得唔係好好㗎，唔係話你想接受你啫。我哋一攞個波，我唔肯真就交俾你。係即係如果識得我明俾人走住咗㗎啦，係啊，係啊，咁係咪都會衝到我哋㗎？同埋如果佢啲人真係打手，所以我哋話點解會猜就係個龍門喎，俾人哋咁打得穿啦。就我哋本身佢冇乜壓力，所以阿 Man 就咩出嚟？唔係咩出嚟？係啊，你起碼要玩一兩節先。第一節唔夠踢就炸晒型。唔係啊，但係一定要有係嗰啲位置嘅人先得㗎。如果唔係你冇壓力俾佢哋練唔到㗎。你睇我哋中間幾輕鬆攞波，只要你肯緊就攞波，又唔需要快比喎，因為個節奏咁我哋都唔會好嘅。個中場冇人包喎，我幾架喺翼，我左閘包去中間包幾多球啊？咁就係有一樣冇壓力，有時我哋啲隊友都變咗爛散㗎嘛。嚇？唔係即係討論啫，好小事啦。兄弟都冇用，你俾唔到佢，你冇咁樣力佢，冇咁樣力俾佢啊！你一個冇用㗎，你一個冇用㗎。講真，如果我俾到入咗，你哋唔會谷咁上啊，馬哥。如果你哋啊，就唔好叫咁前啦，俾入啲啦，嘥落去啊嘛。所以如果我哋係後邊揾個人又唔係打越季，後邊揾個人上嚟 follow 啊！你 follow 咧，你中間有啦，唔使轉身彈翻嚟俾你啊！有啊！哎呀！如果你個前鋒好啲嘅話，後衞咪跟貼啲你，唔係冇咁上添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哋唔敢咁上啊嘛。係啊，係完全打越位咁樣，我睇住好似。係啊，而家咪俾佢撞穩到佢啊！而家佢成日都咁樣，俾完又走翻落嚟中間，真係佢其實冇乜意思。佢交俾人又走翻嚟中間。你邊啦？係啊，得㗎。上次佢有病係嘛？病咗。係啊。你冇踢啦呢兩年。係啊係啊。冇踢好耐啦，都係踢過到而家啦。上一場啊到而家係第一場第二。阿亮咧，你話你得我同人踢佢嗰時多啲，但係你要佢自己講地踢晒你。係啦，你睇你整踢閘有時都啲位跟唔翻。根本我唔會擺你踢中間，佢係中意踢中間嘅喎。佢唔中意上啫。而家咪好似睇到啲人手點贏係啦，你唔踢完一二節，跟住踢人第一節啦，未完都話唔踢啦，唔踢啦。你要聽我哋擺落去㗎嘛，要服從我㗎嘛。都冇用㗎，唔改善係都冇得改㗎。嗰個中國有一波都係對個位置出嘅仔，因為轉身走啊。地波踢到中間去，你少嚟啫嘛。即係佢轉身行。個中圈實冇人啊。係啊，冇壓力咁樣。係啊，冇壓力咁上。最唔撚好啊！踢完第一節話唔啱啊！你聽我領隊排啊嘛，唔啱啊！第三節、四節可以做噶嘛。咁我呢度又最俾同人踢波鬥嘅，成日俾人落住嚟撳住嚟踢，就係嗰啲後衞爭夾台、死夾台，我哋知曬嗰啲嘛。
應該你斷咗就可以一路大佢。我睇啦，我多。遮住後邊出晒汗啊！慢慢嚟，係啊，一定要做好。然後兜到平均晒，咪練習錯咯。強哥，大聲嗌喎！3個我都係一個同埋講真，攞都冇人幫啊，得你或者兩個會上，根本佢又唔會第時間交出。呢其實呢已經係其實都唔容易幫嘅。你將我穿晒嘅人，即係走入去，攞翻出嚟，攞翻出嚟先去。佢冇長毛真係唔識比嘅。攞翻出嚟冇用㗎嘛，攞翻出嚟。佢唔係啊，佢根本攞唔開貨啊！咁佢攞唔開，根本冇辦法寫㗎。龍門係邊個嚟㗎？和尚，和尚係。佢專登擺和尚過嗰邊咯。係咯。係我練陣，係練我哋同埋練你哋啊嘛。唔係我要執你平均，即係平均唔係練啊嘛，係嬉戲啊嘛。唔夠踢，唔夠踢，梗係唔夠踢你哋。好似係三口又。咁所以先至有矛盾咯。有吹水啊嘛，賣嘢啊嘛。做到最利嘅矛。佢係最利嘅矛，呢個係最乜嘢都急唔入嘅。呢個我係最利嘅矛，乜嘢都刺穿嘅。我而家條友死啦！啊，阿叔，你師傅，你拎條矛舉，你知睇下咩效果？呢啲係笑話嚟嘅啫。咁但係事實嚟嘅，睇到即係嘢唔係我知嘅情況，即係我意思話呢一個情況係即係有咁嘅情況，即係重多你吹水賣唔會一次賣兩樣咯，係咪先？你賣一樣啊嘛，冇錯係。今日賣矛，聽日賣菌啊嘛，或者去第二度賣菌。你又賣，你又要賣好噃，你又要賣導彈，又要賣防護系統嘅，驚佢唔識比啊！係啊，所以你所以要賣嘢要咯，自己打得都唔識，自己整到自己冇晒志氣，冇晒鬥志。咁你大場細場都話有機會，仲要係喐動緊啊嘛，全部唔係企喺度俾人逼死咗嘛，喐動緊你主動逼。喂，打針馬好似係睇嗰啲話打針都係拉隊買嘢嚟係啊，拜仁會唔會呼添咧？睇世界盃啲都冇，咁你話好多啦，好多都冇。連車仔好似都冇一個。所以我今呢兩場都冇去，即係唔值得睇啊嘛！佢哋係睇下啲現場氣氛，不交唔係嗰啲人啊，飛要河馬有嚟咧，我去政府醫院都得，好貴啦個飛。你話嗰啲咩早澳跑道啊，幾百蚊嗰啲冇晒㗎啦，飛。哇，咁樣滯嘅？港仔嘅射波好人。般奴費林迪斯都係冇嚟啦。初頭咧就眼前一亮，跟住之後咧就覺得係唔係啊！即係初頭覺得佢整嗰個嘢踢落咗佢，跟住關出場又唔肯走係啊，又唔肯蝕，成日企喺個翼位度。你企翼位你唔夠膽去推人，你就冇得踢㗎。但係嗰啲中堅都冇打翼位你又推入去，你又唔放膽推，又唔放膽走入，又唔放波啊！吸住個波成日吸。係啊，轉咗黃啦，又唔肯走入去添啊！交完個波就咩㗎啦？佢嗰陣話咧，點解佢叫人？阿爺咪有好多時啲咁嘅波咯。我睇啫，好似係空調一話，好多嘢訪問過佢啦，問佢講佢頭髮啦嘛。
話佢個仔有自閉症，咁佢話認唔到嗰啲頭，分唔出辨唔出啲球，咁所以佢留個長頭髮，等佢一等頭長路咧，佢仔最容易。哎呀！呢啲嚟㗎。事實上係㗎，你都係3點後咧。唔係最主要佢個仔係有問題啫，而家唔係。好咧，都離遠睇都冇咁清晰嘅，望多幾眼就知啦。你睇佢走動其實都認到嘅。哎呀，兩球啦！我哋踢開波睇一睇，嗰個動作就只係美斯，一睇個動作只係麥多地啦。呢個好後生，係啊，呢個五啊幾啊？有副5啊幾啊！我真係橙衫呢個後生啦。我成日都唔覺得佢有。阿撈仔啊，撈仔㗎。收工啦，甲組。頭先咪喺點踢嘅？收咗工啦。我都收工啦。冚咗嘢。我其實已經係早冚我期㗎啦。今日佢打電話嚟話嗌食飯咁樣，我先至咩啫嘛。主力就係食飯，其實。好飛咗佢哋行晒，主力就係食飯。咪咯，冚咗期好耐啦，幾個禮拜都冇嚟啦。我都幾個禮拜。係啊，好飛者有時真係好難。同阿毛踢好似我哋fans 嗰個叫咩啊？大聲學成個嗰個咧叫咩啊？好大聲喺呢個嗌出好大聲嗰個。導演啊？唔係導演，另一個。係飲酒嘅，長走嗰個。係唔係喺中場係咁推個波？踢你嗰邊㗎？唔係踢你嗰邊嘅。啊，我唔知。佢係智慧啦，你。唔係智慧。智慧唔係智慧，佢哎呀。唔係佢有時佢會猛整嘅，但係佢真係佢會合理嘅。好似你踢得，如果踢得好些少咧，佢真係出嚟啊！華仔傳都要傳啦，要踢傳㗎，翻啲傳出去啦。要啊！你傳邊啊嘛？都有氣有力。係咯，我出我真係睇唔到傳。你4節㗎嘛？兩節嘅。唉，呢啲波咪又你自己俾嘅，睇都唔睇啊！追撚晒，啱晒，好權威嘅，啲人睇啊嘛。佢成日揸住部電話，即刻 Google 嘅，咁呢個有憑。呢個梗係有啦，但係就你要聽下意見㗎嘛。好似 Patrick 咁又話吹風角度冇人喎。但係其實都係討論嚟嘅，你講你真係啱啦。即刻唔講係啦，我唔敢講啊，即係你唔知啊，好過癮㗎，即係唔係話唔啱，唔係話好權威，因為擺 Patrick 100萬人嘅要我取佢。你個 Patrick 係點？你係買機個 Patrick 咁樣，喂有啲唔係喎，買個變成買個 Simon 咁，我買啲咩？你哋唔想用 Simon？長毛永遠都係咁樣嘅，點解？你咁樣推係咪死緊啊？唔係，其實如果你真係好多人死嘅，你先去死啦。係咯，冇人幫就推佢唔係喎，你睇下佢個樣都唔係咁。三個重扣啊！哦，自負都係咁嘅踢法㗎，同佢拍永遠俾唔到個波你㗎，即係佢踢中場，我就係冇人大家一齊走，佢永遠唔會俾你嘅，佢唔會最好嘅時間俾你。係啦，扭唔睇唔晒，自負嗰地多啲嘅，睇嗰啲記錄。耷低個頭啊，抵佢㗎啦。係啊，長毛以前嗰個唔識就死㗎啦。不過唔好啊，佢耷低個頭揼佢先。俾佢爛佢你冇用㗎嘛。係啊，人哋唔欣賞你啲波㗎。嘥氣息用自己嘅死唔呢個嘢先係嘅位置做啲好嘅。佢有技術，佢話好高又俾多啲波，佢有波底啊嘛。中場空住中場，呢啲波又即係講衰。分波，長波，分波。所謂你而家點到只係級數夠高就有人緊，即係未攞波已經有人逼嗰陣時，要點樣大啲啫？而家你撈仔攞埋你排，一攞波已經埋咗去，你睇下點做咧？生仔對後生仔就冇乜着數啊！咁對住佢咧，就阿佬仔唔係好着數啫。係嘅，但係其實佢就冇咁樣，都唔關係。起碼要出正啲或者個級數即係阿長毛慢啊，反而阿撈仔仲快過交咗個波已經踢咗人。咪佢可以俾我哋腳都出唔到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腳都出唔到，佢去咗啦。
死幫我變化呢變化，睇下量啦，成啲手佢好，佢踢得好嘅上嚟就好好嘅，佢踢得唔好咧，成日失波㗎。呢啲波幾人㗎？都係唔好嘢。今個睇樣未？阿瑞係㗎，成日呢啲都俾失咗一個波嘅。阿瑞盲嘅，不如講阿瑞就唔係，阿瑞盲嘅都睇唔到人嘅，係睇唔到人㗎。我哋一睇波睇唔到晒㗎嘛。盲嘅佢。如果邊個個波表都喺度，我哋都眼睇到晒啦。點解我使乜揾隊精英嚟同人踢啫？我揾隊精英同人操，我哋好多隊呢啲人揸型。你唔操成日自己喺度自己濕鳩都用啫。係，出邊兩隻嚟緊啊！揼比就啱㗎，佢諗住波。咁兩隻嚟緊啊！起碼要出呢啲波踢大波。咁我起碼都知道。好啊，成仔。哎呀，仆街啦！不如揾人去執波，揾人去執波。俾個波，俾個波。前仔，哎呀，講下場啊！你攬女啊？爽啊嘛！喂，呢個俾過，呢個佢俾過，俾咗自己走埋整幾。俾過啊！呢個波短啊，俾得短啊就係啊，個位唔好啊。即係你一攞到就唔使諗，就見到有目標啊嘛。你再揾目標你就快唔到。冇人拖到佢。去啊！去晒啦，可以去晒啦，呢個穩陣光啦。俾啊俾啊，唔好推啊！我聽話未夠大機會接近。唉，最唔好個時間俾。唉，人哋呢個逆風咁樣走，咪嘥嗰啖氣咯。但係佢都唔後生㗎啦，但係就當然因為呢啲未夠唔知我問過佢啊，你問過佢。尋我對仔。幫我一齊做。嗌佢啊嘛，睇唔到。阿哥，你嗰邊大碼唔啱㗎，你攞咗做一件。你到最後有冇人換先啦？有冇咧？會有人加價碼唔啱啊嘛？冇錯，最後冇人即係可能會遲多半個月。死嗰件係應該係 XL 啊嘛，應該要 XL，L 都唔啱。係啊，而家唔係照單線做都唔怕嘅，因為唔使運費㗎嘛，而家就坐喺度，後尾換咗個出。幾靚呢個波！出！係啊，滑！你唔好話喎，佢真係好有把握喎，佢射唔到邊個？或者有。嗰陣時我哋踢夜波，我第一個啦，第二個係華仔㗎啦。佢好把握㗎，射。阿全咧負責分波㗎嘛。俾到佢啱佢都射得過嚟。我哋就好多波㗎，其實夜晚3隊波啊嘛 ，ABC 3隊。係啊，所以你俾佢擺佢喺前邊，佢識射，經歷咗咁耐，咩波？佢就波底好曳，波底好曳。你知嘅嘛，多，吸得多，係吸得係啊，佢波底唔好嘅。佢識射波啊嘛，佢識射波。佢唔細個喎，佢咁咪唔細。係啊，好嘢㗎啦。你睇呢個仔唔細㗎，係啊，佢都6、67㗎啦，啱係啊。但係佢都係講佢就係第一平
事啊，都有。佢日日拉筋跳山咁啱啊嘛，而家兩個行西九，你識得睇人，黑龍又唔睇。佢行到想行到啊！佢話踢波冇事啊嘛，行嗱冇問題嘅，佢而家其實好翻晒㗎啦，操翻啲體能咁耐咯，佢咪而家一路操行山跑道咯，行山踢波咯。誒，佢打個清道夫位又掂㗎啦，夠班啊！佢打個清道夫位佢掂佢清波。係咯，坐喺個凳度係咁啱。冇得打清道夫位啊！你記住啊，梁打唔到清道夫位，兩骨扭真係唔得㗎，打唔到清道夫位。佢要壓住佢後衞中堅嚟打嘅，即係飛機一樣嘅。點咗先？飛機成日壓住個中間位，飛機嗰啲波。反咗人哋。呢下佢又好靚喎，呢下佢呢下好靚㗎，壓得好靚。咁快？一定4節啊嘛，啱啊！4節係正嘅嘛，4節啊嘛，快喎！快咩啊？有標㗎喎，聽嚟有標㗎，聽嚟聽去都係自己踢咁冇所謂。